咁你想點啊？阿哥哥仔，我今日上嚟我都好難受，我依家想同佢講清楚，洋洋，我想回歸家庭，對唔住，對唔住，我想翻到我老婆嗰度，我想同你分手。點解嘅？咁啊，你講你講乜嘢？咩回歸家庭啊？咁我哋5年嘅感情點算？你就當係發咗一場夢得唔得？唔得，點解發咗一場夢啊？阿哥哥，因為我依家我老婆有咗，我依家逼住我翻去，佢話如果同佢斷咗嘅話，同阿洋洋斷咗嘅話，佢先肯原諒我。所以我你講啊，你講啊。所以我就諗住趁住今晚呢個機會，想同阿洋洋講坦白啲，我真係唔捨得我老婆，我都唔捨得你，但係咁你到底唔捨得邊個㗎？究竟啊，後生仔？我決定同我老婆喺埋一齊，對唔住洋洋。咁你又話唔捨得佢，咁你到底點㗎？我會將呢份感情擺喺心入邊。我屌！我哋以後好聚好散得唔得？唔好意思，係我錯，係我衰。我真係好難受啊！如果係咁樣嘅，我仲錯，我仲衰啊！我話俾你知。如果當初唔係因為禮金嘅話，嘈交唔係你媽子逼你相睇嘅話，唔係你同我帶去，依家邊度會有呢啲事？你唔好講當初嘅事啦，事情已經過咗啦。當初我哋同你結婚嘅時候，你哋屋企唔同意，一定要88000，但係我哋冇辦法啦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哋都講下68000啊，你媽子都唔同意啊，我先同你分手噶。咁當初話降咗錢，我阿媽都話啊，係你覺得你哋屋企人睇唔起我哋啊？知唔知啊？點解睇唔起啊，哥哥仔？因為佢哋覺得我哋要俾嘅係1.8萬啊，俾唔到68000啊。邊個俾1.8萬啊？18000蚊係咪？係。俾18000蚊邊個？即係邊個覺得俾啊？你阿媽俾18000蚊嘅，你阿媽話要俾18000蚊佢哋係咪？係，佢先至肯。即係你阿媽俾18000蚊，你阿媽先至同意你哋婚事。係，但係佢阿媽我媽話呢啲禮金到時候會俾翻俾我哋噶，我仲賠架一台車俾我啊！但係你媽就係唔同意。但係我阿媽覺得你哋咁樣係喺度賣女，喺度逼緊我啊！我哋都係打工仔，冇辦法噶嘛。咁當初我阿媽當初已經係買咗樓噶啦，乜嘢事都已經準備好啦啊！要你哋出少少裝修錢，你哋又唔同意。咁你哋要我出錢又唔寫上我個名，你都話翻屋企跟你媽商量噶，但係你點講噶？你後尾又去相睇，仲結埋婚。你知唔知啊？我阿媽成日喺度講，佢話你嫁咗過嚟就係一家人，到時先至自然會加上你嘅名噶。但係你唔肯啊嘛，你一定要話加咗你嘅名，你先至肯嫁過嚟。所以我阿媽就覺得你係貪我間屋噶嘛，咁佢冇辦法咯。咁佢就話覺得我有時候要結婚啦，所以咪拉我去相睇咯。咁拉咗你相睇，你話嫁就嫁，你嘅意思係咪啊？我拉咗佢去相睇，因為佢咧，佢就唔係你就儲就儲係咪啊？你嘅意思即係話你阿媽一拉咗你去相睇，你就娶咗佢係咪？你咁嘅意思啊？冇，當初我媽拉我去相睇嘅時候，我唔肯嘅。但係點解我肯去結婚嘅咧？係因為佢話分手就分手，然後佢即時喺朋友圈發咗張佢有男朋友嘅相，我當時都好絕望。哦，然之後因為鬧咗個誤會而結咗婚係咪？所以我就聽我阿媽話。你你冇去問佢嘅咩？佢當初同我分手嘅時候講得好絕噶，佢阿媽都態度都好絕噶。佢話你冇呢個錢，你就唔好娶我嘅女，連個屋都唔肯寫，你有咩資格？你憑乜嘢娶我嘅女？我個女咁辛苦養大嘅。小遠，晚上好。你好，你好。我想問咧，呢個哥哥啊，咁你而家呢個老婆咧，你有冇俾禮金啊？有。幾多錢啊？俾1.8萬。
18000係嘛？係佢死1.8萬啊，佢死8蚊。咁夠有文化嘅係咯，1.8萬啊！哦，咁仲有咩咁？我想問你咧，咁既然你覺得佢咁絕情啦，咁點解結完婚之後又去屌翻人哋咧？我結咗婚之後，因為我呢個女人我唔中意佢噶，係我媽中意噶，我係俾我媽逼噶。好得嗱，你又俾你媽逼，你又唔中意嗰個女人，中意呢個，又話要同呢個人斷絕咧？吓？一定要講咩？你講啦，講屌！嘢上嚟喊都柒啦！我400蚊嘅真係。因為我阿媽而家查出有 cancer， 我阿媽我唔想係因為呢件事影響到佢嘅心情，我已經同我老婆坦白咗話想同佢離婚噶啦，但係我阿媽而家查出病情，佢唔肯，佢話如果離嘅話，我阿媽嘅病情就會加重。咁我想問你咧，咁如果萬一咧，你媽而家已經 cancer 啦，咁萬一過咗幾年之後，你阿媽8年之後咁冇人管你啦，咁你係咪又翻嚟揾翻呢一個啊？係咯。啊！你諗好耐噶我好難喎。決絕啊！我好難決絕啊！我真係可愛洋洋，我冇辦法，我對呢個女人淨係屌，你咁你而家都要淨係家庭揀㗎啦家庭嘅問題，我唔中意佢噶，我真係好中意等陣5年嘅感情噶，姐姐你唔好講得咁輕輕得唔得啊？屌，鬧下聲咁人哋你老婆好無辜啫，你一個要咁輕騎，你老婆仲無辜啦，仔都同你有埋咯。你同我講唔使咁激動㗎，我問你㗎咋，問清楚㗎咋，因為你掛住喊講唔清楚。咁頭先我講嘅問題咧，你答一答啊。咁你而家又要同人哋分啦，咁到時你阿媽萬一走咗之後，咁你係咪又過嚟氹翻佢啊？因為你愛嘅係佢。如果佢肯等我可以，屌！我為咗屌！我真係傾，我呢啲傾。我真係好愛洋洋，我真係5年嘅感情。我真係唔係話一下子放低就放低，你知唔知我結咗婚呢幾年，我一直掛住佢，每晚瞓住喺度都係諗起我哋5年之間嘅點點滴滴，佢對我嘅好，對我嘅關心。咁咪死啊！我同佢姐姐，你安慰下佢啦，蟲蟲。屌，我安慰佢喎，人哋安慰我差唔多，我聽古仔嘅啫，我想聽清楚啲，明白啲嘅啫。你拉佢講啊！你好啊，小月。你安慰下佢啊！佢講到佢仲喊得傷心過，傷心過有咗 BB 嘅人。哥哥，我想問一樣嘢，哎呀，我真係唔明，你係好愛你個頭先叫個咩話？洋洋啊！阿楊，你好愛洋洋，但係就唔愛你老婆，係咪啊，哥哥？係你晚晚瞓覺喺張床度，個腦袋都回憶，即係成日都喺度諗起同阿洋洋美好啊、幸福嘅畫面，係咪啊，哥哥？我冇講錯啊嘛？係。唔係啊！我你等下我先，其實我想問下你，你真定喊定係假得喊喺度啊？得啦，先。哥哥嗱，我問完呢樣嘢，跟住我就想問一樣啦。我幾廿年做人啦，我真係唔明一樣嘢就係、你既然你咁愛洋洋，你晚晚瞓喺張床度，一眯埋雙眼就回憶翻你哋兩個，你同阿洋洋美好嘅畫面。哥哥，你咁鳩叻嘅你可以一味喺度諗住同阿洋洋美好嘅畫面，一邊又追你老婆嘅，你我要分翻我自己先啦。哥哥。好矛盾喎呢樣嘢，圓圓姐姐你喊得好慘，我依家真係好傷心噶，你唔好咁啦，好冇？我都好傷心，我聽到你驚天地泣鬼神嘅故呢5年事。嘅感情啊，呢5年嘅感情啊，我明啊，哥哥，佢先至同我幾個月噶咋，我哥哥你唔好冇話我喊啊！我問你啊，你唔好喊，我冇真係咪男人嚟嘅啫？你講啊！我問你，你話你好愛洋洋啊，你晚晚就回憶佢，一瞓低就算眯埋雙眼就諗起你哋美好嘅回憶，點你阿媽喺度一路一邊去追你老婆？
我頂你個肺，你點得㗎哥哥？我好唔明點解你可以做到啊！如果你真係咁愛洋洋，你點樣追到你老婆啊？哥哥你點樣學？我越聽我就越覺得你懶啊，哥哥，你點可以做得到？小雨，我覺得佢喊得好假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好假啊，哥哥！你唔好，你娶咗你老婆，你就應該一心一意，你唔好害你嘅前任。而家人哋有咗你個 B 啦，我講聲對唔住，有咗個 B 可以對唔住㗎，哥哥。哇！我想問你，我想問你啊，我咁樣嘅情況，你點解可以話將我5年嘅感情一句假就講出嚟啊？點樣假法啊？定係你覺得啊？我喺度同我老婆追嘅時候諗住阿洋洋咩？根本就冇。咁你記得我哋結咗婚幾多個月啊？啊，先幾個月咋？我而家先至掂咗佢一次咋，就係新婚嗰晚啊！我完全冇。但係你諗住美好嘅畫面又追你老婆。你掂咗一次，你真係假？我覺得但係你點解話我諗緊佢嘅時候係約緊佢咧？啊，我都話咗啦，我同佢到咗依家。你話咧，喂哥哥，你約你老婆嗰陣時喺洗手間約㗎，喺陽台約㗎，哥哥。我頂你個肺！你話你瞓喺張床度，就晚晚就諗起。咁你同你老婆唔係喺張床度約嘅，喺洗手間咯，喺陽台咯。我對唔住咯，我鬧，原來你喺洗手間同埋陽台約嘅，唔係喺張床度約嘅。你冇假啦，哥哥，喊！呢位姐姐，我頭先已經講咗啦，我哋結婚先得幾個月咋。新婚嗰一晚我先掂咗佢一次㗎咋。如果你聽唔明，我就同你講多次啊。哥哥，嗱，你哥哥你唔需要講呢樣嘢啦。你竟然可以咁，你都死啊！都出你你嘅。而家解決問題，你要回歸家庭，你要回歸家庭嘅情況下，你點樣處理你女朋友個肚先？而家係講呢樣嘢。你倒數第一咪男人定係女人嚟㗎？唔係啊，因為哥哥啊，你跟你老婆做的時候，你有沒有叫着她的名字啊？有冇嗌啫？啊？哥哥你出聲啦！你知唔知啊？唔好講啦，我又冇同你哋講過，我先至掂咗佢一次大家咋。唔好嘈，大家未好嘈。我問下你同你老婆做緊嘅時候，有冇叫住洋洋個名啊？有冇？我先至同佢。二玲係咪咁啊？二玲一路做一路嗌洋洋，一路做一路嗌洋洋。咩二玲啊？叫我收買婆。收買婆，垃圾廢品婆。我真係好難受啊，因為我聽住佢咁樣咧。一路垃圾婆係咪一路咁啊？一路住洋洋，喂，係咪咁啊？不如呢位哥哥解決問題唔好咁閪假。點解咁美好嘅愛情故事喺你哋嘴入邊變得咁骯髒、咁垃圾啊？我咁樣，我淨係唔想離開我兩個對我好嘅女人啫啊！喂，未好嘈點解喺你哋口入邊就全部變成咗咁污穢、咁骯髒嘅事情？你講出嚟㗎，我聽唔明。點解呢個世界上冇有純潔嘅愛情咁樣嘅咩？啊！純潔就我屌你個閪啊！你又嘈出啲啊！唔係，冇錯，我問埋呢句話。嗱，既然事情都發生咗，你冇咁閪假，唔好講其他嘢。你搞大佢個肚，你都要負責任。而家點樣？既然你俾唔到幸福佢，你賠幾多錢俾佢？解決問題，唔好講咁多，唔好扯其他嘢啦。我依家今晚就係想上嚟解決問題，我唔係話想扯其他嘢，係你哋喺我哋呢段感情入邊搞埋呢啲嘢。明明我已經懷念嘅係感情，你哋懷念嘅係喺度搞嘢啊！你問除咗搞嘢有乜嘢其他嘢啊？感情你哋唔講嘅，你諗住係咪唔賠錢？哦，即係要咁，即係有感情唔使賠。冇問題，我做錯嘅，我可以賠。賠幾多啊？賠幾多？我依家身上得20個，夠唔夠？哦，20個。咁咪夠啊！因為姐姐你攞走佢啦，攞走佢啊！姐姐喺唔喺度啊？一米個姐姐走咗喎。唔係啊20個咩啊？20萬人民幣係咪？唔好講啦，越南盾喎。
唔好講20個蘋果喎。放心，我今晚俾住2000蚊你。我知嘥氣，你身上有20個，而家今晚俾2000，我真係。佢都係諗住解決嘅。我阿媽依家喺醫院啊！咁你話我可以點啊？你賠幾多咧？你賠幾多？你講啊！你身上有20個，你唔可以攞晒20個俾人哋。你講幾多？咁我阿媽咧？我阿媽咧？阿買婆，我屌你清楚先，頭先都未問清楚。阿哥哥，你身上有20個乜嘢先？你講清楚。我身上依家有20萬得未？哦，你有20萬，咁然後咧，你諗住俾幾多錢你個洋洋作為補償咧？我諗住俾20萬佢作為補償。咁然後等等先，咁然後你俾完之後，你阿媽邊個出錢俾佢睇病啊？所以我依家俾住2000蚊先得唔得？咁即係我父母要醫病㗎，呢筆錢我要麼就救我阿媽，要麼就俾佢。唔使激動，你哋我頭先都冇同你激動。嗱，你嘅意思係話你有20萬，就準備俾阿洋洋，但係咧你媽又生病，然後咧你就想先將你媽媽嘅病醫好咗，剩低嗰啲先再俾洋洋，係咪咁嘅意思？係。哦，明白啦。咁你哋繼續同佢講啦。洋洋啊，你屋企個雪櫃幾大？裝得幾大個餅啊？咁大個餅仲裝得落啊？洋洋裝唔落。我可唔可以講一句啊？你講啦，咪咪。啊，呢位男嘉賓啊，即係我聽咗咁耐咧，我淨係有種感覺，你係一堆垃圾，係一撇屎。所以咪裝埋其實我冇其他嘢可以形容你噶啦，除垃圾咧，你就講對你嚟講就係好聽噶啦。一撇屎咧就更加似啲咯。阿洋洋，佢連68000個禮金都俾唔到你，而家點會有20萬俾你咧？係咪呢個男人？佢身上邊度有？我同你講。嗱，真係 get 撚 T 啊，真係 get 撚 T 啊，真係嘅，叫翻嗰隻嘢上嚟。喂，娟姐姐，你喊完未？我依家心情好好多啦。你唔好喊啦，你個閪仔。唔好意思。我哋再喊噶啦，我割咗呢個死人豬嘴出嚟啊！但係我真係有啲頭先真係有啲控制唔住自己嘅情緒。嗱，你又喊啊！我割咗你個豬嘴出嚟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個閪仔。我真係好難受。你有幾難受啊？難受得過我？你冇經歷過5年嘅感情，喺咁樣嘅時候，你做一個抉擇嘅時候，手心手背都係肉。你有冇試過？我想問你。你問下直播間嘅人有冇試過啊？嗱，呢個叫打工仔啊，同埋呢個倒數第1米啊。喂，你個打工仔。喂，你好啊，姐姐。你有冇試過啊？你有冇試過啊？有試過啦，10幾年啦，第一段感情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連呢個閪佬都試過。佢依家講起身，諗起身，佢都想喊。你話我點解可唔喊？鼓掌啊！你黐線啊！鼓掌啊！應該你傻嘅，唔啱嘅唔好走埋一齊。多謝你張總。費事害人。嗱，你兩個咧，我評一評啦。你難受啲咩？我評一評。因為姐姐5年嘅感情只值2000蚊。阿二玲姐姐啊，俾我講幾句先啦。嗱，我冇話俾2000蚊我話俾20個佢。但係依家我嗱，你兩個唔好講啦，你兩個本身咧就互相算計，一個咧就為個禮金死命唔放口，好啦。其實唔係嘅，打工仔，佢唔係互相算計嘅，呢個女人係頓西啊！佢點講咧？梗唔係啦，唔係你聽我講，當初佢係88000嘅係咪？阿妹妹，跟住68000啊嘛，跟住68000係咪？呢個男人要18000蚊係咪？係問題。但係你媽咪話要賠價一台車俾你係咪？係。佢亦都願意俾錢你，佢亦都願意俾錢你。你男朋友去裝修間屋係咪？但係要寫埋你個名係咪？係。點解要寫你個名咧？俾我哋嘅。
因為點解要寫你個名咧？裝屋嘅肯定要寫你個名啦。裝修嘅錢係要我出啊。根本就唔應該咁樣拉亂啲錢嚟咁樣，你出一份我出一份。如果我男家係乜嘢嘅夠硬淨嘅，全部出晒；你女家夠硬淨嘅，你唔回禮你回禮，根本就唔係有呢啲問題。呢個已經係第一樣嘢。即係你覺得個女人有問題係咪？梗係啦。有咩問題？第二個問題呢個男人啦，你一方面咧就要咗呢個新老婆，第二方面又要吉呢個舊嘅，好啦，依家吉出個瓜，跟住又話嗰20萬咧就應該要點用，跟住俾2000蚊，你呢啲咪死上嚟喺度喊乜亂嘢啫？問你啊，佢有咩問題啊個女人？咁我想個女人嘅問問題就係咁我想問一句，呢20萬如果俾咗佢，我阿媽喺入邊，咁你就唔好喺度畫大餅。你唔好喺度講咁多嘢，2000就2000，你依家想呃佢落個瓜啫嘛？你講咁多嘢做咩啫？你幾個月前聽得明？人哋俾禮金，你都話冇錢，你突然間幾個月後你有20個男人有母子都唔係好人嚟嘅。佢嗰家人就一定唔係好人啦，輪到呢個女啦。你以前屋企咁樣講咁多嘢，點解唔可以退？我問翻你啊，點解一定要寫你名？你依家咁樣行翻嚟，點解又要同佢吉？清水，我哋講聲啊。點解唔可以寫佢嘅名啊？寫佢出裝修錢，點解唔可以寫佢名啊？傻咩？根本就唔應該即係唔可能，你還你，我還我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出咩錢？你話你買咩車？咁你嗰筆錢已經足夠買一間屋啦。點解你自己唔去買一間屋？搞呢啲嘢嚟做乜咧？佢點會夠買一間屋咧？買一間屋好多錢噶，唔係好貴嘅啫，佢都係珠三角。哎呀，你估大貴幾多？你預計啊？你喺邊度先？邊度先？你問佢邊度噶咯？我問你阿姐姐喺邊度啊？茂名咁50個乜都得啦。但你裝修啊，俾到盡10幾萬咯，咁買部車都有10零萬，廿幾萬。咪咯，即係你明唔明啊？依家好着重一樣嘢，你兩家互相算計。你依家搞出呢個大頭髮，但係問題就最主要就係你呢個女人點解後面可以同佢一齊篤？你答我。點會互相算計咧？阿清水，我哋嗰啲係感情嚟㗎，點解打工仔啊，姐姐。唔係啊，我問你啊。咁咩情啊你？我而家就係問你一句嘅啫，你話你話佢互相算計係咪？係。我覺得呢個女人係愛得卑微嘅啫，你講下啦，俾你講啦。我覺得佢好卑微。你又話佢互相算計，呢個哥哥啊？咁你行翻嚟，你做咩要行翻轉頭啫？嚇，又話20年。我係佢跪下嚟嗌我翻轉頭㗎，話嗌我清水。你講下嘢啦。佢話佢離婚㗎。你講下嘢啊。可能你香港嗰邊同埋大陸呢邊咧，即係有少少習俗各方面嘅嘢唔一樣啦。但係大陸好多都係一人出啲，跟住尾層樓寫雙方個名㗎。嫁個女嘅女家都肯出裝修款同埋出部車啦，佢幾萬蚊嘅禮金都唔制啊，頂佢個肺啊！名又唔肯加個女嘅，咪咯，68000又唔俾，15年嘅金你係衰啦！而家畫個大咁你走得2000蚊，人哋做咩？去點解要行翻轉2000蚊買啲面頭咧？霜咯，夠啊，傻仔執着咯。5年嘅感情買啊！紙巾都唔夠啦，我買啲面霜啊，唔夠啊，2000蚊。執着咯，愛咯，傻咯，愛唔係咁樣，我願意唔係咁由依家樣重新愛嘅。儲起，為愛痴狂咯。俾佢我冇問題。咁呢個男人你唔覺得好假嘅咩？佢上嚟，我覺得佢啱，佢真係喊到我瘋埋。不如而家講翻啲實在啲嘅嘢嗱，因為嗰個男主角，我問下你，咁你而家咧係願意攞2000蚊出嚟先，咁你話俾20個佢，萬一你買嗰20個全部用晒咧，咁點算啊？我頭先講咗啦，由今日開始為佢重新儲一筆錢，全部。嗱，醒你用死都唔使錢嘅，傻閪嚟。我呢個錢都係儲翻起身俾佢嘅，但係依家我阿媽發生咗呢種情況，咁我想問下你啦，咁你話你儲嗱，你聽我講啊，哥哥仔，你儲你點樣儲？你阿媽咧，你係無底洞係咪？咁你老婆嗰邊佢有咗 BB，咁個 BB 要唔要啊？你老婆嗰邊？小賢，我教你啊。咁我想問下小賢姐姐，依家
邊個着緊啲？要救阿媽定係呢個？我想問下你哋點你可以抉擇？攞你阿媽嗰啲咁嘅醫生報告出嚟俾阿小圓發俾小圓睇，等小圓證實人阿媽真係有病啊？定係攞你媽嚟過橋做藉口啊？咁你發俾小圓啦。咁可能真係有嘅喎。如果今日如果真係嘅我點解要上嚟講呢啲嘢？真係嘅，但係你點樣？你話而家攞2000蚊俾佢，點都講唔過去，你點都攞多啲。喂，大家問一個問題先，個細路幾大？我唔係話為咗我自己去玩呢啲藉口啊！我咁貪輕香，攞我阿媽呢啲事嚟講咩？你發俾小圓啦，爭啱無事咁樣屈我媽？唔出奇。我係咪唔係，阿姐姐，我真係我唔係哥哥，我知道冇屈，但你話2000蚊咧真係離譜咯，哥哥講真嘅，做人做到你咁樣啊，我即刻漲咗埋牆嘅算數啊！如果俾我清水，你都漲咗埋去咯，係咪先？真係2000蚊，你攞出嚟你都係結扎扎得噶啦，切撚咗佢啦。係咯，阿哥哥，我想問你，咁阿洋洋個肚點啊？醫病唔係，你解決咗阿洋洋個肚點先啦，哥哥。咁阿洋洋點樣啊？嚇？你俾佢2000蚊係做咩啊？洋洋嗱，如果我依家今晚轉20個俾你，你肯唔肯收？如果我阿媽依家喺病房入邊需要呢筆錢，你點諗？屌，你冇 PUA 人啦！收，俾翻2000蚊佢阿媽。根本就係 PUA 人哋，咪係咯，俾翻2000蚊佢阿媽紮袋。收，點解唔收？你收得落手咩？你如果我收得落手，呢件事放喺你身上，咪係咯，我收得落手。渣男啊！你點都話2000蚊點都講唔過去，係咪傻噶？阿洋洋你咁講2000蚊嘅時候，你已經係冇人格噶啦。我就係想諗，即係我依家陀咗3個幾月，我應該點做？你咪問呢個男人咯，俾2000蚊你做咩咯？老皮好嘛，搵個嫁佢啦，好心。咪咯，俾2000蚊你係補胎啊，定係搞掂啊？我依家就係唔知道我 BB 要點算。唔係啊，叫個渣男答啊！咁你話嚟做乜？我俾意見你，如果佢係俾2000蚊你，你就生佢出嚟，個月搵佢攞撫養費，攞足佢一世。梗唔係啦，冇問題，你收破爛都唔止2000蚊啦。我願意承擔。你一發達啦，又想愛個老婆，又想愛洋洋。就係俾2000蚊同俾1500蚊撫養費咁，我冇話過我愛我老婆，我同佢哋喺埋一。交39是一支，明白我的意思嗎？所以你話你好勁啊！你承諾一次就搞掂啊！直情想用2000蚊嚟解決個事，你覺得得唔得咧？咁啊，其實咧，我想問下你啊，阿哥哥仔，咁你即係話其實你中意個洋洋，但係你又唔想同你太太分開，你後續去吉人哋就已經係知道有咁嘅後果啦，係咪？係。咁我想問下你太太想唔想你分開？知道你哋呢件事，你要唔要連埋你太太上嚟？我太太佢已經知道咗啦。叫埋佢連上嚟啊！咁你太太點諗啊？點解你要揀你太太啫？係喎，點解你要揀你太太啫？唔係等佢太太先啊！被逼喎，呢位哥哥，如果你頭先冇清楚，我同你講一次，我已經同我老婆攤牌啦，而且我老婆都知道洋洋嘅存在。咁咪離婚咯！你搞咁多嘢做咩啫？聽我講完得唔得？你講。係啊，你咁愛。然後我阿媽依家俾查出癌症。咁關你諗住話我激死老母係咪啊？定係點樣？我而家冇辦法啊！我阿媽知道咗呢件事，佢嘅心情越嚟越差噶啦。係啊。即係你唔想俾媽咪知道呢件事，你攞藉口。係，我唔想因為呢啲事影響到佢嘅病情，我想孝順佢多幾年啊。係我自己衰，係我自己做錯，但係呢啲罪不及妻兒同埋父母啊。咁佢咧，你罪不及妻兒，但係你罪不及你，咁你就及咗阿洋洋，你咁嘅意思？你寧可負天下人，唔係你寧可負阿洋洋，你都唔想負天下人。反正都錯咗，搞過一個啦。諗住扶佢啊！喂，你唔好講咁多謝。你咪死下咪話俾你知啊！攞多啲出嚟啦！咁唔係啦，罪不及妻兒。阿洋洋肚入邊嗰個係咩嚟㗎？係咪你兒啊？
四嘢，可能唔係嘅噃又。講翻啲實際嘅，2000蚊真係搞唔掂嘅，攞多啲出嚟啦。5萬啦。洋洋你個心點諗？洋洋洋啦。洋洋你個心點諗啊？我唔替你講，你Dorothy Alinda 嚇，我問下你，洋洋你個心點諗嘅？嗱，你係人係鬼，我都聽得出呢個人咧好渣嘅，佢經常 PUA 你。如果你想做一隻鈍西嘅，我無話好説；如果我唔想做一隻鈍西嘅，我趁早走開佢，等佢自己趁地淋。洋洋係啊，我依家攞磨損我依家費走。全身上下淨係得咁多錢，一邊係你，一邊係我。嗱，我唔講你咁多啦。如果你有能力嘅，你有能力嘅，你兩皮啊，兩皮咧，兩皮走啦，洋洋。我都唔知點講啊！我一講兩皮，呢啲人又鬧我啦。上嚟評論啦，洋洋，你冇聽佢哋講，你自己諗一諗，我哋之間5年嘅感情。洋洋2000蚊啫，洋洋。手背又係肉，你冇聽佢哋講。如果你信我嘅話，我俾其他人上嚟啦。我咪咯，醫好咗，我絕對會俾你幸福。好冇？佢哋喺度拆散我哋㗎咋，真係1蚊一日都唔夠嘅。你呢個男人真係俾啲時間1蚊一日都唔夠。唔係啊，其實咧，哥哥啊，我話俾你知，我最想咧，我而家咧想吐督痰。我呸！咪咯，渣男。點解你可以對愛情咁樣涉毒嘅？小燕姐姐，你講笑啊！咁樣睇唔起愛情嘅？我唔係睇唔起愛情，我睇唔起你。你睇唔起我冇問題，你唔好取消愛情。好冇？你俾2000蚊，你同人我同洋洋之間嘅1825日。我話俾你知啊，洋洋，如果你咁舊嘅話咧，你唔配入我去連上嚟講嘢咧，真係嘅。我話俾你知。攞佢2萬蚊走啦，洋洋，唔好頓西。咁如果你阿媽醫唔好咧？一定醫唔好啦。咁嘅嗱，呢個唔係我講噶啦，呢個清水講噶啦。冇問題。唔係清水啊！呢家嘢打工仔。我盡我嘅能力，盡我嘅人事，醫得好我就救，醫唔好啊，到時百年歸老，我自然會同我老婆斬斷一齊，同阿洋洋喺埋一齊。喂，分分鐘10年、15年、20年。咁你講啦，呢個俊哥。哇！你真係咁樣都得啊？肯定有排拖啦，又要老婆，又要你阿媽，跟住嗰邊又要洋洋，你冇。我覺得你哋呢班人好搞笑。我覺得你哋呢班人好搞笑，一上嚟全部都喺度講錢。我冇，唔係啊，完全睇唔到我對阿洋洋嘅真心。呢5年我對佢嘅真心真意喺你哋面前就覺得一定要錢。我話我可以做到，你哋咁你禮金68000你都唔俾人錢。個老婆都係1.8萬，俾個喇叭你去宣傳啦。即係你覺得佢哋膚淺係咪？我唔膚淺，我冇講錢啊。因為佢哋根本就唔明白愛情嘅真諦。我知啊，係啊，你知。我冇講錢啊。小燕姐，愛情你唔好吉第二個啦。你講我啦，小何兄。哎個靚仔嗬，你啲嘅叫愛情啊！你有愛情又同個老婆又同阿洋洋，好啦，阿老婆又有樹有肚啦，洋洋又有肚啦。哦，我冇錢啊，個媽有樹啊！你啲嘅叫愛情啊，你啲嘅發瘟雞啊！佢話你根本唔懂得愛情嘅真諦，唔係咯，洋洋，我覺得你咧唔係哥哥，我話俾你知，經歷過嘅所有。哥哥，你聽我講，我覺得你唔適合喺呢度嘅，你適合去緬甸，你適合去嗰個咩 KK 園，真係詐騙，詐騙。我依家對阿洋洋嘅係全部都發自肺腑嘅緣。點解你哋咁自攰㗎？難怪你講得出喎。點解你哋啲人可以咁樣㗎？唉，死唔好唔能夠講呢句話，唔係封號啊！笑我哋之間嘅愛情，我想問下你。洋洋，你聽我講啦，佢咁樣一路拖你，拖完你，跟住同我老婆一齊生埋，跟住又溫你。溫埋你生埋個仔出嚟，又一路佢兩邊走啊，兩邊搖啊，洋洋。係啊，你唔好信佢啊。洋洋，等我阿媽呢件事搞掂咗，我就同你喺埋一齊，好冇？你信我，我會俾個結果，同埋俾個答案你。咁你我話俾你知咩叫無了期啊，阿洋洋。如果你作為一個正常嘅女仔，有思維能力嘅女仔，你已經嘥咗5年啦。其實你應該慶幸佢娶咗佢嘅老婆，而唔係娶咗你。你慶幸有人接手呢嚿爛茶渣。洋洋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娶咗我一個唔愛嘅女人，你知唔知我幾難受？
佢喺你面前咁講咋，喺佢老婆面前就話佢唔中意你噶啦。咪係咯。阿水產，輝哥上嚟，輝哥，水產輝。點解你哋全部都可以咁喂，咁膚淺嘅喺度講呢啲嘢？講真啦，講翻呢個男人有咩用啊？呢隻廢品。死火！你小心啲講嘢啊，因為我已經封咗一個啦嚇。嗱，我當你個媽係嗰回事先啦，我當你係啊。但係頭先阿院長講咧，即係懷疑你都即係我都覺得有啲懷疑㗎，即係唔一定係㗎。佢 P 緊佢喺度。一直都想 P 緊佢喺度，佢又想唔想放，又想嘅，又想唔想拎錢出嚟。問人哋敢唔敢收20萬？同你講，一直都係呃緊佢，直接呃。呢個姐姐係掹棍啊！我同你講啊，呢啲冇結果嘅呢個人。洋洋，你聽唔聽得到人哋講嘢？洋洋，如果你真係咁鈍嘅話咧，你唔好同我講咁多嘢。洋洋，我同個姐姐仔講，姐姐仔，你快執衣服走啦！呢個人冇用嘅。執咩衣服啫？人哋佢都冇夠班行入去照顧佢嘅未來奶奶。洋洋，有咩用啊？呢個人講嘅，你去唔去啊？開口埋口都係呢啲人冇用嘅，我覺得直頭係冇男人，冇得多男人嘅。愛你嗰個。佢講嘢壞口都係講錢喎，呢個哥哥。大髀畫到過我哋嗰邊啊，畫到過3個嗰邊啊，好冇？唔好再不大髀全世界最大嘅大髀。佢而家阿洋洋，如果你唔清醒，你睇下人人都知道呢個哥哥咧係大隻腳嚟嘅。其實全部都係直頭由頭到尾都呃到尾，話俾你知，呢個人根本就冇用嘅。你要去翻食下個西樵大餅。嗱一直以年嚟賴到呢要係賴老賴到個媽，但係呢個媽唔出咧，佢就會賴地實。啊！賴嚟賴去，我都有懷疑㗎，叫佢發嗰份嘢俾係石屎嚟㗎啦，係咪咁講啊？你都不一定係㗎，你唔好以為乜嘢個諗法。點解你又會揀用啲錢喺你阿媽身上面咧？咁得意嘅？佢借呢個用喺阿媽上面係啱，但係最起碼都係用個媽，好搞笑。有咩理由我個媽有問題啊？佢就我估計就好大可能啱咩？嚇！你啱，但係你嗱咁你都要安頓好阿洋洋先至得噶嘛，係咪先？嗱你夠膽，咁你話你對唔住佢啦，你選擇回歸家庭啦，係咪？如果發佢真實呢個數據，如果係你講計，我一時打1萬蚊過去啊，小月，我係資助係唔係資俾你嘅喎？有冇搞錯冇？啊，你個女朋友嘅啫喎，資助俾阿小月係咪？我就真係呢個乜嘢呃過你啊！全部係假，即係虛大嘅，即係冇呢回事㗎。要話諗一諗我哋洋洋，你聽我講啦，你而家係啊，渣男，你而家害2個女人啊！妖，你講啲嘢你當人哋幾廿人，當我哋嗰班人食齋。阿洋洋，你講乜嘢？洋洋，我話佢究竟仲要我等幾耐？冇得等㗎啦，冇得等㗎，冇得等啊，冇得等。 10年20年咁啦，阿媽一定會死嘅。其實姐姐仔，我同你講啊，其實你一查過得到㗎。其實佢個老母有冇問題，你嗰度一查過得到㗎。話俾你，佢虛多嘅啫，佢借純粹就借個老母過橋。人哋嘅期限係1萬年啊，你等唔等得到啊？周星馳啊，人哋周星馳許下嘅諾言都係1萬年啫，佢都唔知成唔成萬年啊！我同你講，我唔使1萬年，你幾年啊？我阿媽淨係需要2年嘅時間。嗱。哇！你唔好聽呢啲人上嚟呢種直播間喺呢度聽佢哋鳩噏，好冇？點解你知道你阿媽得2年？呢種直播間聽佢哋鳩噏，佢都得出嚟喎。我哋嘅感情喺佢哋嘅眼入邊變做兒戲玩笑，佢哋根本就唔識乜嘢叫愛情啊！阿洋洋又唔識個樣嘢。唔係同呢隻叫廢品個，你隻叫阿姨咧，係咪就叫院長捉佢過去江門就啱啊？叫陳主任醫㗎啦。你聽唔聽得到佢講嘢？你全部都 P 緊，P 埋我嚟喺度。你要得落手嘅，你要4、5、6、7、8萬。你要得落手，你要係啦，姐姐仔，我同你講啊，如果我作為男人嘅，我話呢個男人係絕對係零嘅，直頭係冇用嘅。你唔要嘅，你就過去佢屋企嘈係啦，話俾你知啦。你根本就冇唔識愛情係乜嘢？唔識啊！阿洋洋，如果你咁鈍嘅話咧，我就冇嘢好講啊！你哋可以你都算鈍得交關啦，你真係鈍得交關，係咪㗎？乜嘢都要講金。唔係，洋洋，講錢啊，渣男，就變成咗。洋洋，你聽唔聽到我講嘢㗎？你咪聾啊，洋洋！我可以夠膽講100%，輪到佢，佢根本就冇銀紙喺度就借。阿洋洋，你講啊，洋洋。借路推過個媽嗰度就話佢根本就唔知。阿水產，你唔好出聲住，你俾阿洋洋講講啊。你講。因為我身體係多囊，好難先有得成，我唔想打，我就係想睇佢可唔可以離婚。冇可能啊，洋洋！我同你講，如果你仲聽佢哋講，洋洋你聽我講啊，如果你冇，我絕對會嚟。閘住佢把聲。你落去啦，哥哥，你落去，好冇？落去，攞去。
來，夾埋佢度嘅，仲要咪整隻嘅死嘅。阿洋洋你喺邊度？唔係啦，我 cut 咗落去啊！我話俾你知啊，洋洋，如果你屋企有能力嘅，你自己有能力養個小朋友嘅，你自己養，你就唔好再同佢有拉更啦，因為人哋有家之人。2000蚊都唔好要佢啊！阿姐姐啊，有福之人咧，不入無福之門啊！我同你講啊，洋洋，我哋就唔教你噶啦。如果你有福有福氣啲嘅，人就係冇用嘅。你再拖死自己嘅話俾你知都唔怕啦。佢夠膽公然喺嗰度夠膽講，全部呃晒我哋夠膽呃喺度。佢根本就冇錢攞得到，我100%攞得到。龍姐頭先個院長啊，二拎院長啊，我同你講啊，佢講啲嘢都有嘅㗎。佢話呢份嘢係佢懷疑㗎呢度，我都直接講話有8成係假嘅。我同你講，我唔知道真定係假，洋洋你信我啊，洋洋嚇，你自己有能力嘅你養，你冇能力嘅你三思而後行，但係你必須要攞到嗰啲撫養費。提醒咗好多嘢嚟㗎啦，其實我哋即係同佢嘅意思都差無幾嘅，話俾你知啊。你唔好做人做咁笨啊！我同你講，你要諗下你自己以後啊！我同你講，俾人哋批住緊批幾年啦。仲話去買車買樓，冇嘅唔得啊！你真係聽人講嘢啫，你明唔明啊？仲行嘅有機會俾機會你哋，佢3個嘢喺度，你知唔知啊？一個家庭3個嘢喺度，又賴個老母，又賴個老婆，你邊有運行嘅？佢根本就冇銀錢得出。唔係啊，佢本來就一個媽寶男嚟嘅，講真啊，而且咧佢屋企出本算計啊。佢根本就冇錢，佢借頭借路借個老母嗰度出問題，塞住條錢，即係攞嚟做擋箭牌啊嘛！你我哋咁樣講啦，你聽我先啦。嗱，佢而家第一件事，佢喺佢面前就話中意佢，去到翻屋企咧話俾佢老婆聽。佢會中意佢老婆。我老婆，我其實好中意你，我唔中意嗰個女人嘅。係因為嗰個閪佬好識氹人嘅，你睇下18000蚊嗰個老婆。跟住咧，佢諗住好 P 啊嘛。唔係，跟住咧，其實佢我同你講唔係好 P，而係個女人蠢到冇有。如果同呢個女仔講咧，同呢個女仔講咧就話，你等一等我啦。係咪咁講啊？一路咧就同呢個女仔 keep 住一齊。好快就等到白頭噶啦，呢個渣男。係啊，過多幾年，洋洋你又咧一路同佢一齊，咁你就一路後悔㗎啦。淨係洞房店嗰個老婆就會有啊？哎呀，唔好講咁多啦，阿洋洋你自己諗清楚啦，唔好再連上嚟啦，洋洋你自己好自為之，你養得起嘅你就生，你養唔起嘅你唔好指望人哋離婚，因為咧呢有啲嘢咧叫做乜嘢咧？可憐之人必有可恨之處。冇咗啦！佢欺騙你一屋兩妻啊，傻婆！呢個女人自己本身都喺度幫你解決問題，你自己諗諗啊！阿洋洋啊，你自己諗清楚喎！自己咁都諗唔到，人哋啲嘢即係仲比你緊張，係咪咁講啊？人哋顧好啫嘛，明唔明啊？小燕姐姐已經講得好清楚，如果手喺個頭諗啊，冇嘢好講啊，冇嘢好講啊！如果個男仔唔係衰嘅，就唔會發生呢件事出嚟啦。本身佢都唔應該行翻轉頭啦，係咪啊？一直都批緊佢呃緊嗰度，佢根本就冇錢，話俾你知，推嚟推。我話俾你知，有冇錢嘅問題，本身就唔應該行轉頭。我叫我表妹上嚟啊！根本就係渣男。嗱，你自己諗清楚啊，洋洋！屌，我同你傾到好風埋啦，你自己好自為之啊。好冇？好多謝。你唔好咁鈍啊！我話俾你知啊。救唔翻啊！呢個女。唉，呢個清水啊。唉，打工仔啊。知道啦，清水。係咁先啦吓。追人啦呢個。係咁先，清水。再見啊，水產。拜拜。